咁呢個 property 咧係攞嚟做投資嘅 ，OK， 咁呢個就比較 unique， 呢個我哋同客人買得多 ，OK， 未試過呢個 case。竟然係有 case 啊，莊未試過，我想知係咩？喂 ，Hello， 係阿 John。今日咧喺呢個 video 咧，我就介紹呢個新嘅 property。我哋呢個禮拜啱啱收鎖匙。咁咧，其實呢個 weekend 咧，禮拜五咧收咗3條鎖匙。OK， 咁呢個 property 咧係攞嚟做投資嘅。OK， 咁呢個就比較 unique。呢個我哋同客人買得多。OK， 未試過呢個 case。OK， 呢個 case 有咩特別咧？就係樓，我哋呢個係頂樓嚟嘅。OK， 咁咧係頂樓咧就係呢個2樓。OK， 1樓咧就係呢個投資者嘅親戚嚟嘅，屋企人嚟嘅，未試過 ，very unique。OK， 樓上樓下啦，俾佢包咗啦。OK， 咁呢個 property 咧係我都做過好多呢啲 example， 就係2房改到佢係3房。OK， 咁咧點解要改咧？就因為會 lift 到個租金，同埋改嗰個 cost 唔係真係咁多錢。OK， 咁呢個 property 喺 G23個 postcode Summerston。OK， 呢個 Summerston 呢個區係好大嘅，全部都係一啲 council house 嚟嘅。OK，ex council 嘅屋啦。咁咧就有3個火車站嘅，所以呢度嘅交通咧係非常之好嘅。OK， 咁去醒咧都唔係好耐嘅。咁呢個 property 買翻嚟係 100K。OK， 100K， 咁咧就我哋 expect 900宗嘅租。咁咧個裝修 again 要同嗰個投資者 discuss。咁咧就係個 budget 咧就係預6到啦嚇，即係我哋要 analyse 我太太，跟住咧有啲嘢咧係啲 design， 即係嗰啲 option 啊，嗰啲 choice 啊，應該咁講。OK， 咁咧就好難俾到一個實嘅 estimate 你嘅。OK， 咁咧就應該5至7K 呢個嘅 range。OK， 我覺得6至7咧嗰個可能性係會多啲。OK。咁呢個 property 咧我一陣間會俾個 walkthrough 大家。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 video， 咁咧我希望你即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係 thank you 啲 existing 嘅 subscriber。OK， 咁咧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 video， 唔知我係邊個，我介紹下自己，好快。咁就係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我哋 base 喺 Glasgow。咁就由7年前已經開始幫香港客人咧做投資一條龍嘅服務。咁咧呢個係我舊同事嚟嘅，我諗佢都唔介意我喺呢度講嘅。我以前喺匯豐做嘢嘅，咁我有個舊同事，咁咧就係我第一個 paid 嘅客人啦。OK， 咁做咗成7年，係啊，做咗7年。而家咧，我哋 manage over 230間 property， 咁咧每一個禮拜都 grow 緊嘅。咁呢個 weekend 就比較 unique， 有3條鎖匙。咁咧平時可能係1條到啦。OK，on average。咁我哋而家都 grow 緊 as a company， 我都請緊個 property manager， 因為我哋有一個 property manager 係唔夠嘅，要請多啲 property manager。所以我哋做嘅生意咧，我同我太太係想做長遠。我知道咧，如果你做得好嘅物業投資咧，咁咧係可以 passive， 同埋咧可以 long term 嘅。OK， 我就有時睇到有啲人做嗰個點樣幫我哋香港人去做投資咧，我係覺得咧係唔係咁 professional 嘅。OK， 即係佢哋要賺你個 sourcing fee。裝修費唔使講啦，又要做又要賺啦，跟住咧其實佢係唔識管理，或者 outsource 俾人去管理，係冇手尾嘅。咁我哋一條龍嘅做法咧，就係想俾個 assurance 你哋有嗰個即係有嗰個即係有人跟手尾咯。OK， 同埋咧就唔想你
即係你係接觸一個人就得啦，成間公司同你搞掂晒。咁咧我有即係唔同嘅 team 去做唔同嘅嘢，好過好似 outsource 咗俾人，你又同另外一間公司，特別係 Lettings 嗰橛，因為咧嗰個真係豬頭骨嚟嘅，好老實講冇乜肉食嘅。咁咧就不過嗰啲咧如果做得好，就好似呢個客人咁 ，OK， 佢又再買咯，或者佢介紹屋企人買咯，呢樣嘢咧就係佢個長處咯 ，OK， 嗱呢個 property 咧，我而家同大家做個 walk through，OK， 我而家喺廚房呢度開始，咁咧就其實咧佢睇落去老款啲 ，OK， 咁咧嗰啲 unit 咧全部都 serviceable， 要有少少維修，好似呢個門咁閂唔到閂唔到嘅，嗰個鉸咧出咗問題，我哋會去just part of 嗰啲 general maintenance 會同佢做嘅。咁咧呢套煮食嘅就好老款，咁我太太咧同埋呢個係個即係抽油煙機，可能 recommend 咧個投資者換咗佢啦 ，OK？ 因為如果你個 property 係揸長遠嘅，咁咧呢個係值得，即係唔係而家做，就係可能遲少少做，不如而家做咗佢啦，趁做即係裝修。咁咧我咧就呢啲咧，如果你有跟開我啲 video 咧，咁咧你知道咧，我哋會拆走呢個門 ，OK？ 跟住咧就封咗佢，做部假牆噶啦 ，OK？ 咁呢個 cellar 咧就呢個房咧就攞嚟做 office 嘅 ，OK？ 咁咧我哋呢度咧就拆咗呢個門，跟住呢啲咁老款嘅我哋叫 Artex，OK？ 呢啲咧而家唔興噶啦，我哋會 recommend 咧會做批檔 ，OK？ 咁咧跟住咧即係 neutralize 咗佢油翻白色 ，OK？ 佢成間屋嘅地下都 OK 噶，即係 OK 嘅。我哋所以呢個係一個 major cost 可以慳得到。咁咧反而佢啲牆咧嗰啲顏色咧就真係唔得，成間屋要油啦。咁咧佢個廳就四方方。咁咧呢座嘢咧就搞到佢好老款，咁而家啲後生人啊唔中意啲咁嘅嘢，咁咧我哋要考慮咧點樣整走呢嚿嘢 ，OK？ 咁咧呢個房咧都係即係你睇唔到喺個鏡 ，OK？ 不過咧喺個鏡頭睇落去好似人哋食煙咁，其實呢個人冇食煙嘅 ，OK？ 不過嗰種顏色啊，嗰種感覺啊，即係好似即係黃黃地咁樣，即係啡啡地咁樣，係真係。唔係咁開胃 ，OK？ 咁如果呢個嘢拆得到嘅 ，OK？ 咁咧就後邊咧冇牆紙噶啦，後邊咧嗰個呢個叫咩 Dido Rail 啊 ，OK？ 都冇噶啦 ，OK？ 咁咧就要同佢執噶 ，OK？ 咁呢樣嘢咧就又會牽涉到個 cost。如果拆唔到嘅，咪少啲 cost， 或者個投資者話唔好拆啊，咁咪少啲咯 ，OK？ 咁會令到個 property 難租。咁多咯 ，OK， 咁呢度咧就去嗰個 hallway 啦，個 hallway 咧又係啲顏色咧好老款咯，似啲老人家去住，咁咧我哋會油啦 ，OK， 咁咧就個地下又係 OK， 嗱呢個地氈咧就有啲污糟，我哋咧就應該會同佢洗 ，OK， 呢度咧就勉強啲，不過洗得到嘅。OK， 咁啊慳翻啲 cost 啦 ，OK， 咁咧呢度咧就成個房係青色嘅牆紙，咁咧我哋唔會搣㗎，呢啲牆紙咧仲係有一種即係有啲好似佛寶膠咁樣㗎，呢啲 pattern 嚇，撳落去咧係 soft 嘅，咁咧呢度咧我哋唔會同佢，可能唔會同佢搣，係咁油就得㗎啦 ，OK， 咁係咯，成間屋咧有central heating 呢個加 central heating， 咁咧個 boiler 都幾舊，不過個牌子係好嘢嚟嘅。咁咧嗰個 boiler 喺呢度 ，OK， 我開個燈俾大家睇。咁咧呢個都有即係有10年㗎啦，10零年㗎啦 ，OK。咁呢個 storeroom 就放咗呢個 boiler， 咁咧當然我哋收翻嚟要去做 service 同埋去即係攞 gas safety。咁呢間房咧個地氈又可以洗。咁咧就嗱佢啲牆紙即係要 painting and decorating 咯，成間房 OK， 成間屋咧3個房都即
即係要成間屋咧 painting and decorating， 嗰啲門咧都有啲即係點講啊，都要有嘅，我覺得 OK。咁咧呢個廁所咧就成間房咧，唔係成間屋咧最靚係個廁所嘅 condition。嗱個地下呢啲唔係瓷磚嚟嘅，呢啲唔係瓷磚嚟嘅，呢啲係嗰啲 laminate flooring 嚟嘅。呢啲我唔知佢係咪 waterproof， 出咗問題。嗱，如果佢唔係 waterproof 咧 ，which 我覺得佢應該唔係咁樣睇，咁咧個租客有機會用得到咧，第時會拋嘅，因為佢唔係 waterproof。咁到時先算啦 ，OK？ 咁咧，如果好似呢個住客咁樣自己住咁多年嘅，咪冇事咯 ，OK？ 咁嗱呢個 bath 咧就個幾 modern 下，幾乾淨，又應該 OK， 又有抽風機，又有嗰個窗，咁咧個水盤成 set 嘢咧，用個空間用得最 efficient 噶啦，係咁樣噶啦 ，OK？ 咁呢個標已經睇完噶啦。喂 ，thank you， 你睇呢個 video 啊！如果你我太太咧做完嘢啦，我哋要去下一個 property 啦 ，OK？ 如果你中意睇呢啲 video 嘅，記得咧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我真係 thank you 你。如果你已經係一個 subscriber， 我更加要 thank you 你，因為咧我哋7年前開始呢個 business 咧，冇諗到咧而家有咁多嘅即係客人啦 ，OK？ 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嘅，即係喺 UK 呢度投資，因為你可能喺香港諗住過嚟呢度，咁咧有 passive income，OK？ 或者你已經本身嚟咗英國啦，跟住咧好似我有啲客人咁喺白明巷買唔到啲筍嘅貨，可以考慮啊。因為你喺白明巷住都好，你買白明巷都可能冇乜用嘅，因為你自己都唔會管理嘅，所以咧你嗰個管理人咧係最重要嘅，我覺得 OK。咁同埋我哋 Glasgow 呢度咧，仲係咧有好高嘅 yield，OK？ 呢間 property gross yield 超過10%，net yield 都差唔多8%，OK？ 咁我諗你冇地方冇一個大城市 ，OK？ 一個大城市喺 UK 咧可以做得到頭先我講嗰啲 figures，OK？ 咁我就專登寫咗個 guide 俾大家 ，OK？ 咁咧喺呢個 video 有個 description 咧，嗰度你入你個 email whatever 咧，你可以 download 睇下 Glasgow 點解係一個好好嘅城市去投資。咁如果你真係想同我 team 傾下，因為可能有咩問題問我都冇問題嘅。咁咧我哋有個去我個網址 johnman.net 嗰度咧，咁咧你就可以 book 個 call。OK， 或者我哋嘅 email 係 info@johnman.net。OK， 係咁先，因為我要行過去對面做另外一個 property， 咁個 update。另外一個 property 咧就唔係做投資嘅，係買嚟自住嘅。咁咧嗰度咧又喺同一個屋村嘅 G23個 postcode， 我而家要行過去，係咁先。拜。等我介紹下自己啊，我叫阿 John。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有間公司 base 喺 Glasgow， 係一條龍幫香港人物業投資。咁咧，我哋會幫你揾個 property 啦。我哋嘅 team 會同你做裝修，跟住我個 team 去揾租客，最後咧會去 manage 個 property。Thank you。